件衫我呢度有個蝸牛棚架啦，咁我諗係呢度嘅街坊一睇就知係邊個位，同埋後邊啦，係啦後邊其實係雲福苑，咁但係呢個雲福苑係講緊係83年嘅雲福苑。你話可唔可以同間屋坐低下去同間屋傾下偈？係啦，去望下間屋入邊嘅風景，每一個角落咧，其實真係冇咁嘅時間。呢個時間好奢侈，但係都想有個時間係我哋一家人可以喺間屋度去坐開受一下，坐低下喺呢間屋度感受下間屋嘅溫暖。上次張全家福其實真係好影得唔係好靚，因為我哋冇人幫我哋影，純粹我哋自己擺低個電話，揾個位，求其揾啲嘢頂住個電話咁樣，跟住就搞自拍咁樣，所以張相其實好心急啊，因為歪嚟歪斜㗎。我哋有嘗試問人揾人幫我哋嘅，不過佢話唔方便，唔可以幫手，唔可以入屋。咁跟住我唔緊要啦，咁係啦，咁我哋就自己影啦。咁但係今次我哋即係做好啲準備，咁我哋諗住上次喺我哋中飯台個位置影，咁今次我哋就想喺梳化嗰個位置再影一張，咁同埋希望唔需要戴頭盔啊，真係好掛住可以翻屋企嘅日子咁係咯，終於可以上第2次大。原來翻屋企係咁